精神醫學揭秘，我哋今日講嘅一個話題，其實係有可能係不幸地降臨喺每個人嘅身上嘅，就係隨機殺人。咁咧就今日我哋講嘅兩個 case 咧，我諗大家都聽起上嚟都會唔係好舒服嘅，覺得嚇慎入啦。咁第一個 case 咧就係發生喺前年嘅，就喺香港發生嘅。咁就係鑽石山荷里活廣場啦，即係出現咗一個隨機殺人事件啦。咁當時有兩個後生嘅女仔，一個就22歲，一個就26歲。咁啊兩個好朋友咧喺度行街嘅啫。咁突然之間咧就有一個39歲嘅男人。咁其實呢個男人咧係有精神病嘅歷史嘅。咁佢就拎把刀出嚟斬人啦。咁佢就先即係懟低咗其中一個女仔先嘅。咁嗰個女仔就已經係成個跌咗落地下，倒卧喺血跡之中噶啦。咁另外佢個 friend 咧，即係當時就做咗一個情況咧，就即係大家事後睇就當然覺得即係都未必係一個最恰當嘅情況。但係我哋唔會怪佢，因為每個人喺咁嘅情況底下，其實個心都亂晒噶啦。同埋佢真係救佢嘅朋友心切，就係佢拖佢嘅朋友走，一路喺地下度拖住個朋友，已經係覺得好似即係冇咗知覺，好似半昏迷咁嘅狀態。咁其實你拖住佢走嘅時候，你係拖唔到佢走嘅，即係一個女仔拖住另一個人咁樣冇咗知覺，好重噶嘛。咁另外第二就係話，如果你拖住佢嘅話，只會達到一個效果，就係佢拖慢咗你咯。咁結果就係不幸咧，就係佢都俾人追上埋。咁然後跟住咧就佢俾人撳住咗喺地下。咁嗰個兇徒咧就喺個背脊度係咁插嘅。咁當時嘅鏡頭都好清楚嘅。咁我都有睇到，我都覺得好震撼啦，同埋當然亦都十分之難過呢個咁樣嘅情況。咁後來就有一個喺酒樓做，當附近嘅酒樓做嗰個輝哥嘅英雄啦，叫做出到嚟，咁佢就用一張凳咧就掟落去嗰個兇徒嗰度。咁嗰個兇徒咧就突然之間好似成個人醒咗咁樣，從佢一個即係激烈嘅行為裏邊，好似翻去個 reality 咁樣嘅。咁然後跟住佢就蹦埋咗一邊喺度痛哭咁樣嘅自己。嗱咁苗醫生你點睇呢件事？嗱，其實咧隨機殺人咧，我哋會即係真係會諗一諗咧，我哋一個醫生會諗5樣嘢先嘅。嗱，第一樣嘢要諗咧，呢個人係咪喺幻覺或者一啲嘅妄想底下去做呢樣嘢？第二，呢個人係咪已經係對個現實係失去咗個現實感啊？即係冇咗個 reality testing， 佢能令到佢是非不分，係啦。咁第二係諗呢樣。第三咧，我哋諗下呢個會唔會有機會係濫藥啦、酗酒嘅情況底下引起啦？咁第四樣，呢個會唔會係一個人格障礙？例如嗰啲反社會人格障礙啊，或者係甚至係一啲嘅係好中虐待嘅人格障礙嘅等等。咁最後仲有一樣要諗咧，就會呢個人會唔會係個腦部受過創傷，令到佢會有啲好失常嘅行為？咁其實我哋要搞翻清楚咧，大部分嘅其實所謂隨機殺人咧，都唔係發生喺頭兩個行列嗰度，即係佢哋未必係有精神病，未必係話有妄想啊、有幻覺啊，或者未必係因為有佢冇咗個現實感，分唔到是非。我哋大部分都唔係，反而大部分都係藥物，或者係佢真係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。嗱，咁但係講翻咧，係呢個如果真係有幻覺或者係有一個冇咗個現實感呢樣嘢咧，的而且確咧，我哋發現妄想型嘅思覺失調咧，真係比較多係會有隨機殺人呢樣嘢。嗱，好簡單，佢如果佢覺得好妄想，例如覺得全世界人都係針對佢啦，當佢仇人啦，或者甚至係要害佢啦、謀害佢啦，咁於是佢個心裏邊係好冇安全感、好淆底噶嘛。咁於是乎出於恐懼、出於自衛，可能佢會先發制人，就走去可能隨身帶定啲刀去懟佢身邊啲人。即係長期處於一種佢先下手為強嘅自衛機制裏邊。係啦，一個自衛機制。咁亦都有啲可能咧，佢覺得全世界人都逼佢陷害佢，亦都有個結局就係更加多個結局就係佢自己走去了結咗自己生命。呢個係更加多個結局嚟嘅。咁另外我哋會發現咧，如果佢係有啲嘅幻覺底下咧，係特別容易咧係做呢樣嘢嘅。如果個幻覺假設話一種命令式嘅幻覺，例如你殺咗呢個人啦。你殺咗呢個人咧，因為呢個人係魔業嚟㗎，你殺咗佢你就替天行道啦。咁佢個機會去走去隨機殺人係大好多嘅。即係出現幻聽㗎喎。冇錯啦，幻聽或者係一啲命令性嘅幻聽，要去直頭係要指佢咁做咁樣。而呢個人有啲覺得係身不由己，幻覺叫我咁做，咁我就要咁做啦，我替天行道啊咁樣。咁呢兩個情況咧，我哋都發現係
最容易係會同呢個隨機殺人係掛上關係嘅。係不過講真心，就算係一個妄想型個思覺失調，好多時佢嘅殺人都唔係隨機嘅，好多時係佢屋企最親近嗰人，佢爸爸啊、佢媽媽啊、佢屋企人啊，反而係更加多過喺街道隨機殺人嘅。係呢個係更加多。嗱，咁同埋咧，我哋都要唔好忘記一樣，就唔好標籤啦。因為咧，假設呢啲人係醫得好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一樣係同平常人個暴力嘅傾向係一模一樣嘅，就唔係特別高。但係個前提就係佢哋要有一個治療喺度咯。咁啊，輝哥咧，即係將凳掟出嚟嘅時候咧，咁佢好似俾人嘅感覺就好，佢好似係霎時之間從一個幻象裏邊走翻去現實，好似知道自己啱啱做咗啲乜嘢咁啦。如果唔係話嘅話，佢都唔會話即刻喺度喊晒啊咁樣啦。冇錯。咁其實係咪有一啲外來嘅衝擊令到佢從一個處境裏面跳翻出嚟咧？個衝擊就係佢突然間有種痛感啊！有個衝擊，哇！你痛㗎嘛？掟我個頭，嗰個痛感令到佢突然間，咦？佢翻個現實嗰度，即係我哋話佢嗰個 reality testing 翻嚟啦。即係突然間，我喺呢個身處荷里活廣場，我手揸住把刀，我前邊有啲流血嘅病人，突然間望清楚啦，個人定一定，咦咁喎？咁而當其時佢好激動嘅狀態底下，佢見到咁嘅情況，佢自然就會真係個情緒會好失控咯。係啦。嗱結果。即係因為佢係係判定咗係有精神問題啦，咁結果佢都係冇法律責任嘅。係。咁我哋其實跟住落嚟講嘅呢一個 case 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就係話係冇法律責任嘅。咁但係呢件事咧就發生喺台灣嘅，咁係相當之悲哀㗎啦。即係其實就喺內湖區，咁就有一個小朋友，咁就得3歲嘅一個細路女嚟嘅啫。咁佢有個即係綽號咧，就叫小燈泡咁樣。咁佢就同佢媽咪姓黃嘅一個女士啦，咁佢就同佢去緊捷運站嗰度就接阿外祖父嘅，接佢車嘅。咁咧，阿小燈泡咧就騎住一架嗰啲滑步車啊，喺度跣下咁樣。咁嗱，而家呢一個姓黃嘅，另外即係殺人嗰個人咧，都係姓黃嘅。咁佢咧就真係好有一個預謀，同埋好有一個目的性去殺人㗎啦。因為佢咧就騎住一架電單車，咁然後就一隻手就捉住條軚，咁另外一隻手咧就係拎住把刀咧，仲將一條即係布啊綁住咗隻手，綁住咗把刀一齊，即係好似一個刀手咁嘅姿態出現。咁啊唔好彩啊，小燈泡行緊路嘅時候咧，就俾佢喺後邊襲擊。咁佢就一嘢咧，就其實就已經係斬落佢條頸嗰度噶啦。咁然後跟住就仲唔肯停手嘅，係一路斬佢條頸，係斬到小燈泡個頭咧，係身首異處，係甩咗出嚟嘅。咁結果最後咧，呢一個人咧，即係俾人捉咗之後咧，就佢係發現佢係有食安非他命嘅毒品前科。咁然後喺警察盤問佢嘅時候咧，佢就聲稱自己係三皇五帝嘅後人，即係超級妄想啦嚇，又話自己係咩堯帝啊，乜咁樣，仲要啲警方咧喺佢面前跪低嘅。咁呢個 case 係點啊？嗱，佢呢個咧，我可以話佢係有機會係妄想型嘅思覺失調，但係更加亦都有機會佢係屬於一種藥物性引發嘅精神思覺失調。係，因為佢都有前科啦。係啦，因為我哋有啲藥咧特別係嗰啲會幻覺嗰啲藥啦，安非他命啊、冰啊、LSD 啊嗰啲，全部都有機會係引發至有啲嘅幻覺啊、妄想啊，同個現實失去咗個瓦解咗個現實感啊咁樣。咁呢個有機會係兩樣都有可能。係咁唔知係邊樣？但係假設佢真係一個本身有病，例如佢一個係妄想型嘅思覺失調，再加埋咧係呢啲咁樣嘅幻覺嘅，即係引起幻覺嘅藥，迷幻藥或者一啲幻覺嘅藥咧，佢更加容易引發至呢個嘅係疊加效應，引發至一個呢個係容易更加有個暴力嘅傾向喺度咯。係，即係有個疊加態喺裏邊。係啦。咁我自己就睇咧，就係佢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就呢一啲咧，佢可能都本身個性都係有啲比較暴烈啲嘅個性啊。或者甚至可能佢本身都係有一種傾向係好有個衝動性喺度啊！咁如果加埋又有病又有藥，咁我覺得個危險性係相當之高嘅。係，咁即係呢啲事降臨嘅時候，即係大家都防不勝防㗎啦。即係坦白講，即係其實都係嗰兩個同學仔朋友仔，其實佢哋都係喺度行緊街嘅啫。咁樣就即係叫
禍害從天而降咁樣啦。咁有咩方法咧？你覺得點樣我哋旁人雖然覺得係大部分都係防不勝防，但係我哋作為一個普通人，對於隨機殺人，我哋有咩方法去預防呢樣嘢咧？我諗其實佢真係要出現發生喺你身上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只能夠即係話自己唔好彩嘅啫。咁我哋其實我諗要多啲注意啦，好無奈㗎啦。即係我哋而家就算現代人成日喺個街度睇手機，咁就算唔俾人斬都隨時會俾車撞啦。咁要多啲留意就好過完全唔留意咯，對四圍嘅環境，即係有做好過冇做咯。冇錯冇錯。嗱，咁我哋下一個禮拜咧，我哋會再講一個好經典嘅事件啊。咁咧就係台北嘅鄭捷隨機殺人事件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。好。